Hello，大家好，今次咧就帶大家去佐賀同埋長崎。我哋咧今日就出發去福岡啦。首先我哋就租車，亦都係自駕遊嘅。跟住就隨便喺 Google 度揾咗間幾高分嘅拉麵鋪食嘢，跟住就行街啦。我最中意嘅 Second Street。咁行陣街之後咧，我哋就福岡一路揸車落唐津市啦。今次入住嘅係唐津市呢間 Mercury Hotel， 入到去呢，見到個大堂其實係好大啦。好簡單嚟個 room tour 先，左邊洗手間，跟住出嚟呢邊有兩張大床，跟住呢邊就係電視啦。呢度就係一個和式嘅客廳，咁有唔同嘅枕頭啦。出邊呢就有水機。好啦，放低行李之後呢，我哋就喺酒店附近揾嘢食啦。炭燒酒腸5分係。咁呢間鋪頭嘅串燒呢都幾好味嘅，呢個就特別啲，雞腎刺身，我哋第一次食。咁我哋入住嘅呢間酒店呢，其實由下晝3點開始啦，到夜晚嘅好似11點，都有各類型嘅飲品、酒精飲品任飲啦，同埋有啲零食咁樣嘅。咁大家食完個晚飯之後呢，好多人都圍埋喺度坐低飲杯嘢咁樣。好，第二朝一早呢，我哋就去咗佐賀縣唐津市好出名嘅夫子朝市啦。咁呢度嘅鋪頭呢，多數都係7點開門嘅。咁我哋大概9點零鐘嘅時候過去呢，其實有啲鋪頭可能都已經閂咗。咁建議翻呢，大家可以早少少過嚟。魷魚燒賣呢一間呢，亦都係夫子朝市數一數二最大嘅手信店啦。見到手信店入邊呢，其實好多魷魚嘅乾貨啊，成條街呢，俾我嘅感覺有啲似大澳嗰啲咁樣啦，都值得一嚟嘅。呢個魷魚呢，係呢個朝市好出名嘅名物嚟嘅喎，大家記住試啊！好啦，下一站呢，我哋就嚟到喺夫子朝市附近嘅一間海中餐廳，咁佢個名呢，就叫萬芳。有咩咁特別呢？就係佢間餐廳係喺個海中心嘅。好，帶大家望下先，又係魷魚燒賣喎，試下同出邊嗰啲有咩唔同先。咁佢午餐呢就有3個 course 嘅，都係魷魚嘅餐啦，只係佢中間嘅配菜可能有少少唔同。好，我哋就叫咗2個 course。頭先我哋食嗰個，呢個係魷魚刺身。哇！佢隻眼係咪仲喐嘅先？係喎，佢啲色都喺度變緊。食完魷魚刺身之後呢，剩翻嘅物資要嚟整炸天婦羅嘅。途中呢，都會喺窗邊見到啲魚，呢間餐廳都推介觀眾朋友可以試下㗎。好啦，跟住呢，食完嘢嘅下一站呢，我哋就去咗田島神社。咁由餐廳揸車過嚟大概5分鐘就到㗎啦。據聞呢，佢係呢度最古老嘅神社嚟嘅喎，所以呢，我哋都嚟參觀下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啦，跟住下一站呢，我哋就嚟到七股啦。咁呢，佢係一個海蝕嘅洞穴嚟嘅。咁遊客呢，其實可以係搭呢個遊覽船啦，或者行路到呢度觀景台度欣賞呢度嘅風景。咁我哋呢，就選擇咗行路嘅。同頭先七股一樣，咁呢度呢，叫波戶岬。咁佢都係屬於沿海國定公園嘅一部分嚟嘅。咁喺呢度散步望下個海都真係幾舒服㗎。原來呢，呢度係日本8大海灘之一嚟嘅喎。呢個呢，就一定係呢度嘅必打卡景點啦。呢
間係喺伊萬里市嘅一間民宿。一入嚟嘅左邊呢度就係浴室啦、洗衣機、浴室，跟住呢邊洗手間。好奇怪喎，真係個乾衣機喺呢度，跟住有張台，跟住呢邊廚房、微波爐、雪櫃、梳化，呢度有個露台，跟住呢度係張床，有2張床。The next day. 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午班街，呢個係一個 Loveside 嘅景點，喺佐世保嗰度嘅。呢度係佐世保站。旅程嘅第3日，我哋嚟到佐世保市。咗佐世保呢間食 burger 好出名嘅地方，叫做 Burger Museum。好，我哋入去睇下啦。哇，望住個海㗎，睇晒99度嘅全景。呢個係 large 嘅 burger， 佢有 regular 同埋 large size。呢個係好出名嘅檸檬牛扒。有咩咁特別啊？有2片檸檬，同埋佢好重，聞一聞到好重嘅檸檬味。檸檬係解膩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依家去99島遊船，我哋搭呢個99島遊覽船，咁呢，大人就2200，咁佢每個鐘頭1班嘅。我哋搭架船係呢隻啊！我哋啱啱買咗1點鐘嘅飛。呢個船程係50分鐘。50分鐘。呢個船長嗰啲衫啊，可以試着，搞笑。99度最靚嘅海灣，咁每個鐘頭都有1班嘅，10點至到3點。咁成個船程呢就係50分鐘，2200yen。咁跟住佢8、9月呢嘅 weekend 呢就會有呢隻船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入住呢間大江戶溫泉物語，係一間傳統嘅溫泉酒店啦。好啦，先嚟個 room tour 先。浴室、廁所，呢邊就係房，係2張床。哇！呢度可以瞓多個人喎，呢度係望出邊㗎。除咗房有2件浴衣之外，呢度都有唔同嘅浴衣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哇！邊有雪糕、水果、甜品、菠蘿，有啲炸物啦，有牛扒呢度，有 spaghetti 啦，冰蛋。小籠包、炒麵、海南雞飯。
啲嘅啫呢間酒店嘅晚餐同早餐真係超豐盛啊！旅程嘅1至3日呢，就咁完結啦，期待第4日我哋去豪斯登堡。